正曉，你啱啱踩嗰嚿咩嚟㗎？哦，你話我頭先踩嘅嗰塊板啊？嗰塊板叫壓力板，係我哋今次嘅 project。我冇記錯嘅話，就係我哋之前講嘅壓電效應吧。睇下 LED 發緊光啊！其實根本唔使用咁大力，其實我哋用嘅呢個壓電效應，只要有震動就可以發到電。但係發出嚟嘅電咁少，我哋又有啲咩可取之處呢？其實我哋就係積少成多，既然發出嘅電唔多，咁我哋就整多幾嚿啦，再加上儲電系統。呢個係我哋以前舊嘅版本，我哋發現咗幾個問題，例如紅黑線影響咗佢嘅壓力啦，會食走咗啲力啊。易溶膠實在太容易甩啦，佢不但影響咗我哋嘅發電效率，我哋仲發現係儲唔到電㗎。即使有咁多，都不如一嚿嚟得強，所以我哋後邊就放棄咗呢個計劃。之後我哋發現佢嘅電流除咗有正向，其實仲有反向㗎。佢原來係一種交流電。咁我哋就利用咗二極管，就運用咗橋式整流，就畫咗呢一幅電路圖。咁就希望可以收集埋佢兩邊嘅電。咁你見到嘅摩打就會變返做 LED。呢個 M 本身係代表摩打嘅意思，其實都可以裝摩打嘅。咁你依家見到嘅呢塊板就係我哋運用咗橋式整流之後出嚟嘅產物啦。咁我哋就 set 咗佢係一塊階磚嘅大細，咁喺邊度都用得，直接砌落地板就得㗎啦，好方便好快捷，就咁樣可以換㗎啦。之後更係發現佢發出嘅電力比我哋想象之中嘅仲要更加多。係喎，之前的確要用好大力先可以做到讓 LED 發光嘅效果。哈哈，正因為係咁樣，我哋發出嘅綠色能源既簡單又方便，我哋唔需要特別去保養佢，只要直接換一塊就得㗎啦。我哋更將佢 set 為咗一個階磚嘅大細，如果要拆卸更換都係好方便好快捷㗎。